大家平時都會食一啲零食嘅，例如有薯片啦、爆谷或者杯麵啦，有時食下雪糕呢都唔錯嘅。咁亦都會買一啲外賣嘅壽司飯團啦。以上所講嘅零食包裝呢都可以回收嘅。薯片袋呢係屬於鋁箔膠製啦，咁我哋呢要先剪開佢啦，方便呢我哋做返一個清洗。一路剪嘅時候都會發現呢入邊有一啲殘餘嘅薯片碎啦，同埋油。咁我哋需要用呢個洗潔精去清洗乾淨啦，再晾翻乾佢就可以拎去回收啦。咁留意翻啲鋁箔膠只有指定嘅回收箱呢先可以做回收嘅。爆谷盒或者一啲杯麵嘅容器，我哋呢就先分開蓋同埋容器，要摸一摸蓋嘅部分呢係屬於膠質呢定係紙質？紙質嘅話呢，就交去紙包飲品類回收，膠質嘅呢，就同薯片袋一樣屬於鋁箔膠嚟嘅。而個容器呢，不論係紙製定係發泡膠呢，都係要先清洗乾淨，再晾翻乾佢。如果係紙類嘅話呢，就係交去紙包飲品類度回收啦，發泡膠呢，就交翻去膠類嗰度做回收就可以啦。雪糕盒呢嘅蓋面呢，係屬於紙質嘅。咁洗乾淨呢，就可以拎去回收啦。膠膜呢，係屬於膠類嘅，都係一樣啦，要先洗乾淨啦。咁膠匙羹亦都係屬於膠類，洗乾淨晾翻乾佢拎去回收就可以啦。容器部分呢，係屬於紙包飲品類嘅，咁都係洗乾淨佢啦，晾翻乾呢，就可以回收啦。壽司飯團呢，都係一啲膠袋嘅包裝，咁先剪開佢啦，洗乾淨啦，晾乾呢就可以拎去回收啦。提提大家拎去回收之前呢，要撕走或者呢剪走上面嘅貼紙，